而家晒媽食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呢一場對局就係我做鬼嘅守夜人。咁啊，開頭呢一度，因為我入唔到 game，一路都係喺個 loading 嘅畫面度，所以我就跳咗 game 出面，再特登入翻嚟。所以呢一度我係停咗好耐，已經係同嗰班求生者係爭咗好大嘅距離噶啦。開頭一入翻 game 入面呢一度，我就即刻望下邊一部機嘅呢一個震動係最明顯嘅。但係我就望唔到木偶師同小女孩嗰一部，我淨係望到教堂嗰部，所以我就直接衝咗埋去教堂嗰一部。個機械師應該係見到我靠近，所以即刻走，咁啊留低咗個仔喺度繼續整嗰部機。咁呢一度我就正常吸咗啖氣，咁啊順便諗住打個仔一下，但係冇打中，咁啊就直接去處理咗嗰個密碼機佢。根據正常嘅逃跑思路，我一定會行大門，所以我就行咗去大門嗰度睇下會唔會見到個機械師。點知一左望就見到佢嘅呢一個腳步。行到埋去就淨係見到佢匿埋喺嚿石頭後面，吸風又唔走，又淨係踎低諗住避開我個風，咁我梗係行埋去打佢啦。咁我失手冇打中佢，佢就行咗去墓地呢一度諗住拖時間。呢度就開始同佢玩木哩哩啦。咁佢企咗喺個板中間，好明顯就想係用個板打我啦。咁我梗係唔會直接行埋去啦。嗰下冇選擇踩板噶，諗住喺度同佢玩兜嚟兜去。咁啊佢又唔翻板，咁我就行翻轉頭，諗住同佢繼續搏啦。點知佢又唔走喎，咁我一跳過去，一打唔中，再打即刻衝，喂，恐懼震懾，你今次仲唔死？長痛不如短痛，即刻踩板拎起佢，咁啊開始揾凳啦。咁啱一轉身就有凳，梗係唔好猶豫，即刻擺低佢啦。啱啱擺低冇5秒就即刻出耳鳴啊！有人嚟救佢喎，估唔到咁快手走。即刻周圍望下，睇下邊個咁大膽咁快嚟救佢。咁我就當時係冇望到木偶師嘅，所以我仲喺度周圍喺度望，咁啊先望到佢。咁當時就以為木偶師會直接嚟救人啦，點知佢冇，佢係直接衝咗埋去個密碼機度整咗2下先至再嚟救佢。睇嚟對佢嚟講，整密碼機係比救人更加重要嘅。木偶師終於嚟救佢嘅時候，我諗住搏下個恐懼陣時啦，點知失敗咗喎。然之後開始追佢哋嘅時候，就睇下可唔可以再打到個機械師啦。點知機械師直接嚟個恩斷義絕版俾個木偶師。咁我都見到木偶師唔再保佢啦，咁我梗係繼續追下機械師啦。佢呢度一轉身，我一抽刀就打中咗佢啦。有啲新手玩家應該都唔係太清楚刀氣係指乜嘢。咁啊，以我理解就係刀氣係以你自身為中心點，180度內你把武器可以揮到最遠嘅距離係幾多？咁守夜人係算短刀嚟嘅，對我嚟講，所以好多時候如果我用刀氣嚟打嘅話，我需要去側一側身先至會打到嘅。佢一瞓低我就即刻去拎起佢，咁啊已經其實隻眼係睇中咗我最前面呢一度呢一張凳噶啦，當時係，所以我係毫不猶豫地帶住佢係向嗰張凳度前進嘅。咁擺低咗佢之後，我都係好乖咁喺度手凳，睇下有冇人會嚟救佢啦。守夜人嘅手凳方法呢，我就會比較習慣係由上而下咁望落去，因為守夜人嘅出刀個速度都比較快，咁樣都比較容易出到恐懼震懾嘅。如果係咁樣望，見到有耳鳴，咁我開始已經準備緊送一個恐懼震懾俾佢噶啦。咁見到係古董商嚟，我都即刻褪後一步，驚佢打我嘅話，咁我就唔可以出刀。咁啊一擰轉頭，我已經即刻起刀噶啦。咁啊我哋呢度就開始有一個手速嘅對決，睇下到底係佢打到我先定我打到佢先。呢度佢都好明顯已經揮咗佢個武器，咁啊跟住要睇下系統係會判係我贏定佢贏。最後呢一場手速嘅比試，系統係判咗我贏嘅，但係我冇成功震懾到古董商啊！好彩古董商頭先都俾我打咗一下，再打多下就已經瞓低咗啦。佢已經機械師作為上掛飛，我更加想去對付佢，但係佢已經走甩咗，咁我只可以換掛將古董商擺咗上凳先，因為我將古董商擺上凳都唔需要太多時間可以再追翻機械師。但係如果我就咁將古董商擺喺度嘅話，小女孩可能會用廚送過嚟醫佢，咁我唔可以冒呢個險。咁擺低咗古董商之後去揾機械師啦。咁我當時冇去揾櫃，因為我冇諗過佢會匿櫃。咁我見唔到佢，我就行翻轉頭開始守古董商嘅凳。當時仲見到耳鳴，其實我唔係好分到到底係機械師仲喺附近呢，定係有人嚟救古董商。喺我咁諗嘅時候，木偶師就已經趕到，我亦都送咗個恐懼震懾俾佢。然之後就係安排一張新凳俾我哋嘅木偶師去坐。咁我見到附近都有一張，咁我已經即刻趕過去啦。呢度我以為我行錯路，揾唔到嗰張凳，點知我一擰轉身就見到佢啦。咁我喺我擺低木偶師嘅期間，我亦都已經見到小女孩喺我面前經過，準備去救古董商。
將佢吸翻嚟之後都成功打咗佢一刀。咁但係我唔明白嘅一樣嘢就係點解佢救咗佢落嚟之後唔即刻上佢身？第二樣奇怪嘅嘢就係古董箱翻版之後，佢竟然係唔翻轉頭翻版，係直接向前行，然後又俾我打咗一刀又瞓低。咁沿路送翻阿古董箱翻上凳嘅時候，原來小女孩已經係兜咗個大圈去咗木偶師嗰邊準備救木偶師。古董箱重新上凳嘅時候，木偶師應該係諗住救佢嘅，但係冇諗過古董箱會直接飛走。密碼機得翻一部，木偶師而家最大嘅責任就係要拖住我，直到佢哋嗰部密碼機都整完為止。所以佢就直接衝咗過去屋仔呢一度繼續拖我時間。因為如果嗰部密碼機整好的話，咁佢哋係有機會可以同我平手，或者佢哋可以3個人一齊走。跟住木偶師嚟到呢個地下室屋仔之後，就開始同佢氹氹轉對戰。呢度我冇特登跳槍跟出去，因為我係打咗風槍嘅，我要留翻個風槍用嚟韞住佢用。因為我之前係一次槍都冇跳過，所以佢哋係冇人知道我打咗風槍嘅。咁佢呢度又跳翻入去之後，我就可以啱啱好韞住佢，佢亦都冇辦法可以再跳槍去加速。佢行到出嚟先見到嗰個槍俾我封住咗，佢又冇辦法，只可以再重新行過入去個屋仔入面，再繼續拖我時間。4條能量槽已經滿咗嘅我，就可以慢慢咁喺度不斷加速喺度打佢。行到出嚟喺人王部同翻牆之間，佢竟然係揀咗人王部。咁啊，就算佢有大心臟都冇用，因為嗰部密碼機喺我拖起佢嗰一刻，佢都未整好。係我將佢擺咗上凳之後，嗰部機先至整好。咁啊，喺呢一刻都已經係注定咗要平手噶啦，基本上。但係我亦都唔可以冒險，所以我一路都守住喺張凳前面，以防有人嚟救佢。喺呢個時候，機械師就不斷開始發出一啲爆點嘅聲音。我唔知點解佢會爆點，亦都唔知點解佢會停咗喺度唔喐。咁我等咗木偶師肯定佢會飛走之後，我先至再行埋去揾佢。行到埋去之後，就發現機械師成個人企咗喺度，喐都唔喐，唔知做乜嘢。喺呢一個 moment 先至走嚟掛機。咁佢呢一條想掛飛嘅水魚，我自然係唔會放過啦。咁我就拎起佢，就安排佢喺一個最近嘅凳嗰度坐低。咁啊，其實下一步我係諗住揾小女孩嘅，但係小女孩已經喺我放低佢嘅時候已經走甩咗。咁啊，呢一場對局就已經喺呢一度完咗。